今日咧收到一個 YouTube 網友嘅電郵啦，咁佢查詢問嗰個問題咧，我都覺得其實好多電郵嚟嘅朋友咧都係問類似嘅問題，所以咧我都想不如大家分享下。好多時咧，好多網友咧，佢哋即係好有心嘅，即係將佢自己嘅屋企情況啊，做咩工啊，揾幾多錢啊，有冇供緊樓啊，同埋佢哋以往有啲咩病歷啊，而去買緊啲咩保單啊嚇。喺第一個電郵嚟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寫晒所有資料俾我噶啦。咁跟住佢就想問幾個問題，咁睇下我有咩建議啦嚇。而有一條問題咧，好多網友咧電郵嚟咧都會問嘅，就係咩咧？我好唔好斷咗嗰份保單，從頭買過咧？嗰份保單又保得細，同埋咧嗰間公司咧又好似麻麻地嚇，即係好多嘢都唔係咁清晰。我好唔好從頭買過咧嚇？呢一個係好多網友電郵嚟嘅時候，佢哋都會問嘅問題，而我亦都好清晰每一個電郵嚟咧，我都會係同佢講，千祈唔好停你現有嘅保單，哪怕你係買咗1年，定係買咗5年、10年、20年嚇，都唔好停。喺保險咧，無論人壽、醫療、危疾、現金保障嚇，保險公司咧當賠償嘅時候咧，真係會睇嗰份保單買咗幾耐嘅嚇。如果你話我買一份保單1-2年，跟住突然間即係有個大病，咁保險公司佢真係有個權去查，你係咪有病先嚟買保險咧？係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嗰份醫療或者嗰份人壽或者嗰份危疾保單都好，我都買咗7年㗎啦，或者我都買咗10幾年㗎啦，或者細個媽咪幫我買，某程度上咧，即係喺保險公司角度咧，佢哋就好少話特登去翻查翻你過去依15-16年或者20年有冇隱瞞啊，樣嘢就好少嘅。即係你都買咗咁多年啦份保單係嘛？我都鼓勵啲人客咧，就係就算你份醫療係15年前買、20年前買都好咧，因為以你當時嘅健康狀況咧，係健康係乜都保㗎嘛。雖然個保額可能係細一啲嚇，不過你今日有經濟能力，咁你冇 on top 去加一啲有墊底費版本嘅醫療咯，或者你有經濟能力嘅，你冇去買一啲新式多次賠償嘅危疾現金保障咯，或者你有經濟能力嘅，我幫自己儲多啲錢咯，不時之需啦，係咪？留翻將來退休用都好。但係就千祈唔好諗住我不如買份新啲，而家啲嘢保得好啲，舊嗰份咧就都好似冇乜用啦，就唔要啦，就唔好咁樣諗嚇。買保險咧真係有個時間值嘅。好多人成日話保險公司會唔會好容易唔賠啊？即係有陣時啲喺留言都會話㗎，佢會唔會咁樣就喐啲就唔賠㗎？我都唔知保險公司賠唔賠個定義。會唔會有藉口唔賠啊？喺我自己即係叫做保險都一段時間啦，我又真係覺得香港所有嘅保險公司都係跟條款去賠嘅啫嚇，就唔會話明明你跟足條款交齊晒所有報告跟住佢都唔賠俾你，其實我又真係未見過嘅嚇。反而你話有好多係啲投保人佢隱瞞佢病歷。跟住俾保險公司查到咁跟住就唔賠嘅機會係大啲呢啲情況我就見得多。好似近期都係嘅，有一個孤兒單嘅客，咁佢就 WhatsApp 我咁佢咧就買咗保單，我諗20幾年啦咁佢咧一WhatsApp 嚟就話有冇一啲用基金成分嘅買到人壽保額嘅保單？我話有嘅。我想買100萬港紙保額，大約要幾多錢啊？以我歲數，咁我就問咁其實你有冇咩特別病歷先嚇？因為你一牽涉人壽額咧，健康狀況我哋就要審核㗎啦嘛嚇。
咁跟住咧個客就答我，我過去5年都冇病過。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咯嚇，點解你會同我講過去5年冇病過咧？你就覺得可以買到新保單啊嚇？咁呢個一定係有其他人俾咗呢個錯誤嘅資訊佢，所以佢先會咁答我嗱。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陳生，我唔知點解你有個錯誤嘅信息，覺得只係需要申報5年內嘅病歷嚇。我話調翻轉啦，如果你係保險公司，而家有一個投保人嚟投保，佢10年前患過 cancer， 咁係咪唔需要申報話俾你知？跟住佢呢5年內冇事喎，咁你就會受佢保咧？我話冇可能啩嚇！我話當你自己係保險公司嘅時候，你就會明點可能由細到大嘅病歷係唔使申報，淨係報呢5年冇病過，保險公司就乜都保你咧嚇！我話唔合理咯嚇，都係坊間唔知點解有好多未買保險或者唔熟保險嘅投保人咧，佢哋都會覺得填呢5年內嘅嘢就得㗎啦嚇，或者個保險公司都冇問我，其實保險公司有冇問你？但係你如果係有病，至高誠信，你都係要申報㗎嘛嚇，即係都有一啲人查詢嚇，佢哋都會覺得，哎呀，如果我申報晒我過往嘅病歷，我咪有好多不保事項咯，一定㗎啦嚇，特別大嘅保險公司嚇，咁佢唔係做慈善家嘛係嘛，明知你有病。咁佢都要衡量佢個風險㗎，係咪嚇？一受咗保以後，佢就要賠㗎啦嘛。我都希望即係當一個比喻咁講俾大家聽啦。即係如果你今日係一個牧羊人，有一隻羊走失咗，剩翻99隻羊喺度，你會唔會唔理嗰99隻羊？橫掂嗰隻都走失咗啦，其餘嗰99隻我都唔理啦，會唔會咧嚇？定係？你會更加珍惜餘下嗰99隻羊嚇，揾方法去圍起佢，令到佢哋受保護咧嚇。咁不保事項咧就等於一隻羊。哎呀，我過往病歷有4-5個病歷喎，咁有機會保險公司真係唔保嘅。曾經試過有一個我識咗20幾年嘅朋友嚇，咁佢一路咧都老細啦，咁啊用公司保險啦。咁啊到退休啦嚇，間鋪頭又冇再做啦，個生意個冇保險，咁佢想同我買保險，跟住我話你不如講下你有咩病歷先啦。哇！一講出嚟7個病歷嚇，喺身體唔同嘅器官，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哇就算俾你買到，呢7個器官都保唔到喎，呢7樣嘢都，咁佢就好驚訝啦，即係佢係老闆嚟㗎嘛，佢覺得。點會有錢買唔到保險㗎？嚇，咁我唔係啊嚇，我話老實講，我一定想做生意，保險公司都想做生意，但係做生意唔係做蝕本生意嘛，係嘛？咁你今日已經有7個身體嘅器官有病，佢受理我都覺得偷笑嚇，我覺得好大機會你一入申請咧就成張單彈出嚟㗎啦嚇，唔使受保。我諗。你錢都唔使俾我，申請我可以同你做申請嚇。仍然喺市場上咧，有好多朋友咧，佢哋會覺得有錢就會買到保險啦嚇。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覺得有不保事項唔抵啦嚇。佢冇諗過嗰99隻羊身體仲有咁多個器官嚇。頭先我嗰個朋友就特別啲啦，真係7樣嘢咁多，但係即係正常一般人客就2-3樣啦，係啦。咁佢哋心裏邊就會為嗰2-3樣走失嘅藥就而放棄成張保單唔買，都有嘅。近期我哋都有一個60幾歲嘅客人買嗰啲癌症醫療保險嚇，有嘢不保事項，跟住佢就唔買。但係其實佢嘅身體狀態已經買唔到任何保險㗎啦。而點解佢會買呢？亦都因為身邊有朋友突然間癌症，所以佢就主動嚟叫我嚟買。但係一出咗不保事項咧，佢就唔買。咁呢個都係佢嘅選擇啦嚇，但係我哋都會盡力，希望個客人明白其實保險公司真係唔係慈善家咯嚇，佢都要衡量風險，大家去衡量過去承受得到嘅、做得到嘅生意去做咯嚇。
今日咧幾個信息提大家啦。第一就係舊有嘅保單，唔好覺得佢保額細嚇。你10幾20年前嗰陣時買嘅保單嘅保額一定細㗎啦，係通脹而家咁多年與時並進，而家啲產品先保得咁多嘢啫嘛嚇。唔同年代就有唔同嘅嘢，但係保單就唔係玩具咯，唔係話你唔要就唔要。其實舊有嘅保單咧，佢哋嗰個時間值越耐咧，保險公司對你嘅信任度係越高嘅嚇，賠錢嘅時候就越快嚇。第二咧就係，當你今日有經濟能力，又知道保額唔夠咧，咁就你自己再去選擇嚇，喺邊度再加啲適合你自己嘅嚇。咁但係都要睇翻你嘅健康狀況啦。到今日你有經濟能力去加大嘅時候，但係又有不保事項，你係咪真係會因為嗰2-3個不保事項又唔買呢？咁又翻轉頭原地踏步啦嚇。有一啲人完全買唔到嘅，佢哋只能夠選擇就係儲錢或者投資嚇。客人又好得意喎，佢又會個心覺得唔憤氣，覺得唔開心，佢又未必會喺翻嗰間保險公司做儲錢投資喎。有陣時唔同想法嘅投保人，我哋都遇過嚇。不過我哋都希望鼓勵人客，我哋成日都講保險公司開門做生意就係想做生意啦。我哋做保險顧問嚟同得你講傾，都係想做生意。但係點解最後生意成交唔到？其實我哋都唔想嘅嚇。不過咧如果你話能夠個健康狀況買得到嘅，咪買咯。真係不受保嘅，我自己有經濟能力嘅，我儲定多啲錢，未雨綢繆咯嚇。因為人生真係唔係淨係得生老病死，其實人生咧仲有好多事情，但係我哋都需要用錢呢個工具咧，去令到自己人生覺得開心啲。咁我覺得儲錢都係冇壞嘅嚇。買唔到保單都唔係啲咩大不了，譬如好似我類風濕，都係所有保單都係買唔到㗎嚇，都係要生活㗎，都係要返工㗎，係咪嚇？咁唔通每日唔出街咩嚇？都係要睇醫生㗎嚇，唔通因為買唔到保險，跟住我唔睇醫生咩？冇可能㗎嚇。即係繼續積極啲、開心啲、努力啲揾錢，有錢呢個工具咧，令到自己可以食到自己中意食嘅嘢，又可以玩到自己中意玩嘅娛樂，過到自己想過嘅生活，其實都係一個未雨綢繆嘅方法，好嘛？咁希望今日我哋嘅內容咧對你有啟發啦。咁我係 Miss Chow 啦，過去疫情裏邊咧，我就製作超過365條保險知識短片，目的咧希望更加多嘅投保人咧對保險嘅存在價值嘅認同，亦都希望你認同咧保險顧問嘅存在價值。如果你咧都認同我哋嘅理念咧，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心心啦。呢一年咧都好多公司咧就經濟唔係咁好啦，或者有啲朋友咧亦都即係中年啦嚇，可能失業啦。如果你又覺得保險行業我哋就冇特別年齡限制嘅嚇，最緊要你肯學習嘅啫。你又覺得我哋嘅使命係每日去同人客計劃未來，令到客人有機會開心安心咁樣過佢嘅生活嘅話咧，可以DM 我飲杯咖啡，睇下大家有冇機會成為合作夥伴，將更加多嘅保險知識咧帶俾香港嘅投保人。下次見。